咁我都世界盃嗰陣時嚟呢度睇波咧，同埋嗰種氣氛啊，真係非常之舒服嘅。咁買3000萬德國贏，好有種。咁我同樣啦喺呢度飲下啤酒，嘆下世界盃。再吹吹水，咁啊真係非常之好嘅。我就知道你小子吹牛。係啦，咁樣呢個單位究竟係幾多錢呢？其實呢個單位先30零萬就可以拎低嘅喎，價錢真係非常之便宜啊！咁我哋入嚟呢個單位嘅話呢，係一個餐客廳一齊嘅一個單位嚟嘅。咁同樣我哋客廳嘅話有幾闊呢？1、2、3、4， 3.3米嘅一個開間啦。喺呢度就算自己住都好啦，或者攞嚟出租嘅話呢，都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整翻嗰啲定制位係冇問題嘅嚇。呢個位置嘅話呢，同樣佢係擠咗一個1.5米嘅床啦，就喺呢個床褥可能就會窄翻少少。Hello Leo 啊，今日 Leo 呢又帶大家分享一套筍盤俾到大家嘅。咁啊，我哋依家嚟到咗呢係一個翡翠山嘅一田假日廣場呢度啦。咁啊，同樣咧，我哋呢一個湖咧係一個天鵝湖啦，係啦，下邊你睇下呢個鵝 BB 啊，哇，幾得意啊，幾個係啦，天鵝係黑天鵝，幾個毛茸茸咁樣嘅幾個天鵝 BB 好得意。即係話喺呢度嘅話咧，下邊好多錦鯉啊，同埋呢啲天鵝喺下邊生活嘅，係非常之愜意一個小區啦。咁呢個位置嘅話咧，同樣嘅，咁樣對面咧就係我哋嘅5星級華美達酒店啦。同樣呢個位置下面咧係有一個湖邊嘅一個音樂餐吧嚟嘅。咁啊，如果世界盃喺呢度睇波嘅話咧，真係非常之 very good 嘅。咁我都世界盃嗰陣時嚟呢度睇波咧，同埋嗰種氣氛啊，真係非常之舒服嘅。我買3000萬德國贏，好有種。咁啊，我同樣啦喺呢度飲下啤酒，嘆下世界盃，再吹吹水，咁啊真係非常之好嘅。我就知道你小子吹牛。同樣 ，OK 呢度位置咧都係我哋一個酒吧街啦，萬田啊、夢田啊、萬子啊，同埋嗰個一個音樂嘅一個餐吧添啊，咁啊非常之方便，落樓下就可以享受到噶啦。同樣我哋呢度過去後面華美達酒店後面咧就係我哋嘅一田假日廣場啦，咁樣。裏邊嘅飲食嘅地方咧，你真係一個月唔響屋企煮飯，餐餐出去食嘅話咧，你都試唔晒嗰度嗰啲美食嘅。同樣啦，嗰度揼骨都係100零蚊嘅啫，可以揼下骨啊，喺呢度夜晚飲完酒去揼下骨，翻嚟到再喺呢度住嘅話咧，完全係冇問題嘅，因為你喺呢度買翻一個自己嘅一個單位嘅話咧，好過嚟住酒店啦。就攞我哋華美達酒店嚟講，平時嘅話咧都要去到400到500蚊一晚嘅一個費用嘅住宿費用。如果係一個春節啊或者元旦啲節假日嘅話咧，係800到1200之間嘅。所以話咧，今年喺呢一個位置買翻一個自己嘅一個單位，有翻自己一個落
角點嘅話呢，再喺呢一個地方去玩晒我哋周邊嘅一個所有嘅城市都完全冇問題，因為我哋呢個單位嘅話呢，係翻到香港啊非常之方便嘅。咁啊，我哋喺呢度位置都有一個站點呢，就係我哋個愛心樓巴同埋西湖七行嘅，可以翻到盧口岸啦，同埋福田口岸嗰一邊嘅。同樣嘅，我哋樓下嘅話呢，一樣係有巴士可以翻到我嗰啲惠陽高鐵站啦，同埋我哋嗰個沙田地鐵站14號線嗰一邊嘅，所以話呢，完全係唔需要擔心，就喺呢度嚟講買嚟作為一個落腳點同埋一個屋企嚟講呢，真係非常之好嘅方便嘅一隻啊！同樣我哋呢一個單位，你就算買嚟短時間唔可以喺呢度入住啊，亦都可以委託撩啊，或者幫你做民宿咁樣轉租出去都係冇問題嘅。民宿嘅話呢，就一日個住宿費嘅話呢，就係100到200蚊之間啦，100零蚊啦到200蚊之間嘅。咁啊，如果你話想長租，暫時先長租出去嘅話呢，呢個單位可以租到1600蚊到1800蚊之間，完全係冇問題嘅。係啦，咁樣呢個單位究竟係幾多錢呢？其實呢個單位先30零萬就可以拎低嘅喎，價錢真係非常之便宜啊！59個積，36萬就可以直接拎低，而且仲係正南朝向嘅一個兩房單位嚟嘅。好啦，事不宜遲，不如我哋先上去實體單位參觀翻先，陣間見。OK 啦，我哋又上咗嚟呢個單位呢度啦。咁呢個單位呢，就係4 lift 20伙嘅，咁係公寓人室嘅一個單位啦。咁啊，佢業主嘅話呢，呢度位置呢，佢就擠咗一個買嘅一個簡易嘅鞋架啦，同樣嘅呢個位置嘅話呢，有個凹位啊，可以俾大家如果話即係想話買呢個單位嘅話呢，呢度位置係俾預留咗大家做一個定製嘅一個櫃喺呢度位置啦，都係冇問題嘅。同樣啦，咁我哋入嚟呢個單位嘅話呢，係一個餐客廳一齊嘅一個單位嚟嘅。咁呢個位置呢，佢就做咗一個4人位嘅一個方台啦。同樣呢個係又留起咗一個細細啲嘅個凹位啦。呢個位置同樣係可以俾到大家做翻一排嗰個定製餐邊櫃嘅，完全係冇問題啊。好啦，咁啊，我哋呢個廚房呢，同樣嘅呢個細單位都係獨立嘅一個廚房啦。呢個位置雖然係有啲可惜咧，就係唔通天然氣嘅嚇。咁啊，我哋如果係買個電磁爐啊，或者煮下麵啊，都係完全冇問題啦。但同埋依家有嗰種猛火嗰種電磁爐啊，炒餸啊，或者都係 OK 冇問題嘅。其實喺我哋呢邊生活嘅話呢，我都唔係話好中意買嘢啦，我都係落樓下全部搞掂啦。一田界廣場呢度大多嘢食啦，你喺度食一個月，你間間都試唔勻佢啦，係咪啊？冇錯。咁啊，呢度同樣係有一排嘅一個吊櫃啦，同埋下邊呢個凹位呢係一個消毒軟櫃嘅位置嚟嘅。咁啊，佢啊抽走咗呢度冇消毒軟櫃啦，到時大家買翻都 OK 冇問題嚇。好啦，咁啊翻嚟我哋呢一個位置隔離呢，就係我哋一個洗手間嘅一個位置啦。咁呢個同樣呢，都係一個獨立嘅洗手間，不過有啲可惜呢，就係呢個洗手間呢，就係冇窗嘅，即係冇話文窗咁樣嘅，即係稍為有啲可惜咁樣啦，係啊。咁啊同樣呢，呢個淋浴區都做咗乾濕分離，咁啊都係用電嘅一個長虹嘅牌子嘅一個熱水爐啦，咁啊同埋呢個鏡掛下邊星盤個都係要有噶啦啊。個衛生咧都搞到都比較乾淨，基本上嘅話咧都可以拎包入住嘅啊。咁啊，同樣我哋客廳嘅話有幾闊咧？1、2、3、4，3米3嘅一個開間啦。
呢個單位嘅話咧，喺呢度一田假日廣場啊，即係喺翡翠山嚟講，呢、個單位出租率嘅話咧，都可以租到1600到1800蚊。所以話咧，買呢度就算自己住都好啦，或者攞嚟出租嘅話咧，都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OK， 我哋呢一個一個客房啦，一個主人房啦，呢、個位置係做咗一個1.5米嘅5尺床嘅一個位置咧，其實都可以再買翻大少少，買翻個1.8米嘅床啊，到呢度位置啊，其實都係 OK 㗎。呢、個位置係可以做到3邊落地嘅。同樣啦，呢度都係一個正南朝向嘅一個窗台啦，飄窗位係唔可以駁嘅，下邊啊，即係話呢個位置咧可以買翻個軟墊喺呢度坐下，夜晚飲下茶啊，或者喺呢度擠翻少少嘢，完全都係冇問題嚇。咁樣同樣啦。咁呢度位置有個凹位，佢又係冇做成嗰隻定制櫃，但係呢個位置咧預留咗俾我哋做翻一個定制嘅衣櫃啦，咁啊都係冇問題。因為佢業主嘅話咧，都係買嚟出租嘅，佢自己都冇點樣喺呢度住咁樣嘅嚇。咁啊睇翻大家，如果係有興趣，亦都買嚟之後咧，可以做翻叫呢度安排嘅師傅過嚟買翻個整翻嗰啲定制櫃係冇問題嘅嚇。呢個位置嘅話咧，同樣佢係擠咗一個1.5米嘅床啦，就喺呢個床褥可能就會窄翻少少。其實放個1.2米嘅床嘅話咧，即4尺床嘅話咧，都係冇問題嘅。咁啊睇翻大家嚇，呢個位置咧，呢張台嘅話咧就如果唔需要嘅話咧，都可以抌咗佢。同樣啦，因為好多朋友咧，佢話中意朝南向嘅，咁啊呢個單位咧啱啱好就係朝正南嘅，咁我哋望出去呢一條路咧就係我哋個龍海2路啦，冇錯啦。咁啊呢度車水馬龍啦，去往呢邊方向就去萬達同埋嗰個沙田地鐵14號線嗰邊啦，咁啊往呢邊方向咧就去我哋嘅吳悅廣場呢一邊啦，所以話咧就係樓下就有巴士站啊，呢度出去就係有巴士站，所以話非常之方便嗰隻啦。咁啊呢度露台嘅話咧，朝南向一個房間咧，咁啊同埋我哋個單位咧就比較舒服少少嘅嚇，即係話入嚟嘅單位都比較暖啲咯。如果朝北向嘅單位咧，咁啊會陰暗少少同埋冷少少咯咁啊不過呢邊一個位置嘅話咧，都係唔係話十分之差啊。咁啊同樣啦，我哋呢一個係一個公寓人室嘅一個單位嚟嘅，都係70年嘅產權，紅盤最首嘅。呢個單位咧就係59嘅啫，2房2廳1廁一個單位嚟嘅。依家個價錢咧就係36萬就可以拎低啦喎。咁啊同樣咧都係業主係冇欠款嘅，可以手拖手去過戶就可以交房俾到大家噶啦。咁啊呢個單位嘅話咧，我睇一睇下就係差咗少少個2台空調啦，到時裝翻個空調嘅話咧，就基本上都係直接就可以入住噶啦。同樣買呢個單位，你話攞嚟放租嘅話咧，呢個單位可以租到1600到1800蚊，完全係冇問題嘅。呢度嘅話咧係有可能即係話可以幫你喺呢度託管到或者放去做民宿啊，或者做長租啊，都係冇問題啊。租金都係非常之高嗰隻。如果係做託管做民宿嘅話咧，大概一日嘅話係100零蚊左右啦，100零蚊到200蚊左右啦。元旦嗰幾日咧就係200幾蚊嘅，都可以訂到呢邊嘅一個民宿啦，係啦。咁啊，同樣呢個落樓下就所有嘅商業配套都搞掂咗，俾到大家噶啦，就唔需要擔心話落樓下又邊度又唔方便啊，又買餸唔方便，或者食嘢唔方便，完全唔使擔心，完全唔需要考慮啊！我哋因為呢度樓下就係一田假日廣場啦，係非常之旺嘅一個地段嚟嘅。好啦，咁啊今日個單位咧內籠 keep 得就非常之乾淨嘅，咁啊大家直接就可以拎包入住個單位啦。如果有興趣，可以留後台留言俾到Leo 嘅，亦都可以想話有時間過嚟睇下呢個單位，入到Leo可以去各大關口接大家過嚟呢度實體單位去參觀翻嘅。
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亦都可以加 Leo 嘅QR code 啊，或者 WhatsApp 嘅。好啦，如果大家對 Leo 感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俾翻個 like 啊，同埋訂閱翻嘅。好啦，今期節目先分享到呢度，我哋下期節目再見，拜拜。